劇廢鴨。我自己睇翻《尋秦記》係2001年上嘅，係啊，咁啊印象唔係好深，咁所以我今次《尋秦記》電影版佢上嘅時候就特登再翻煲多一次，之後我而家再翻睇多一次40集咧，跟住就發現林峰啲演技係 OK 嘅。即係嗰陣時林峰係好似係第一套古裝劇嚟嘅，即係總之第一次去面對觀眾嘅一套劇啦，係啊，咁啊嗰陣時好多人有啲唔同嘅評價啦，一係就覺得佢啲演技好浮誇定點點點，跟住而家睇翻咧，咦其實 OK 嘅，作為一個新人嚟講好犀利啊，係啊，同埋係真係有唔同嘅時代，佢係有唔同嘅變化嘅。咁啊電視劇版其實講真時播嘅時候都紅嘅。黃易嘅小說改編係啊，咁啊簡單就係講翻個男主角就係時空穿越去到古代嗰個秦朝嗰度去揾秦始皇，然之後輔助佢登基嘅故事咁樣啦。即係我咁多年嚟，我仲記得嘅就係純粹嗰首主題曲嘅啫，《天命最高》一播就哇咁樣，同埋雪兒咯，雪兒嗰陣時因為佢都係比較少出劇嘅，少拍劇嘅，跟住而我嗰陣時係覺得雪兒係好靚女嘅，係啦，咁啊套劇就我覺得係中規中矩，但係嗰陣時可能喺嗰個年代，如果你講一啲穿越嘅元素，佢算係叫做比較新興嘅，同埋其實古天樂係本色演出嚟嘅。即係嗰種就係你劉德華永遠做親任何戲就係劉德華，黃子華做任何戲都係黃子華。然之後古天樂去做任何戲，佢會有好多時想擺脫古天樂嘅影子咧。嗰陣時咧，你就會覺得套嘢好怪嘅。但係依一套《尋秦記》咧，佢就係做翻佢自己本身古天樂嗰個性格，穿宮啊、玩下嘢啊嗰啲咁樣。係啦，咁反而正經嗰啲橋段咧，其實就係揾其他角色去 deliver 多啲嘅。以前嗰個年代嘅 TVB 咧，其實依一啲係拿手小菜嚟嘅。係啊，咁所以成套戲都不過不失，睇得幾舒服嘅。係啊，咁純粹佢係一套，即係如果你話10分嚟講，佢係一套7.5至8分，即係娛樂性夠嘅一套作品咁樣咯。係啦，好，咁而家咧就翻嚟，時光飛逝，已經係25年後啦。咁當然啦，《尋秦記》呢一套電影其實都係另外一個都市傳說嚟嘅。繼呢個風林火山之後，就係拍咗套嘢出嚟，然之後就唔見咗。究竟上定唔上呢？咁樣咁當然係好多嘅原因啦吓。佢18年籌備嘅時候，好似19年拍嘅，好明顯啦。有疫情啦，咁啊諸多嘅因素，同埋加上大陸過審嘅時候，其實佢係 ban 晒所有穿越嘅題材嘅，因為佢係有大陸投資上嘅，好明顯呢一套都算係合拍片嚟嘅。咁如果你上唔到大陸嘅話，基本上你不如唔好上啦咁樣。天下一嗰啲佢好興噶啦，將啲嘢收埋，咪慢慢先咯，襟擺噶嘛，擺多陣先咯咁樣。係啊，咁就結果就好多嘢真係天命注定啊，變成今年我哋2026年2025年嘅除夕睇到呢一套電影作品啦。睇定唔睇？我自己咁講嘅，好簡單一句概括啫。你有睇過電視劇版就睇啦。個劇係25年前嘅，我相信有一啲人呢係未睇過原本嗰套劇嘅。係啦，呢個電影版純粹係好似你當係東映嗰啲咩過咗25週年，係啦，然之後咧就特登拍一個電視劇場版俾你，我就喺呢個戲院嗰度順便上畫，係啦，順便賺翻筆咁樣嘅感覺，因為佢好清楚知道自己個定位係啲乜嘢，同埋佢班 target audience 係啲乜嘢，而又係25年前睇過嘅咧，咁就係一啲我哋叫做以前嘅香港人，係啊，咁嗰啲人去睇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另外一種情懷嘅，就係即係而家好多嘢都變咗啦，即係新嘅嘢好多嘢都唔係自己想睇嘅，純粹係即係你好似你覺得你自己已經係二等流民咁樣咧，好多嘢都唔係以你行先咁樣噶嘛。咁然之後而家有一套作品係，我就係拍俾你哋呢一班人睇，而唔係俾一啲新世代嘅人睇嘅，咁你嗰種感覺好 warm 噶。其實佢嘅拍攝方式或者係你講佢嘅製作，全部都唔似係一套電影嘅製作嚟嘅。我覺得似係一個特攝嘅拍法，係啊，同埋係保留住有啲 TVB 劇嘅嗰啲元素嘅嗰種 CG 啦，
剪接啦、對話啦咁樣，係啦。咁唯獨有一樣嘢唔係好似咧，就係個劇本，係啦。以前 TVB 嘅劇本冇咁流嘅，我睇到有啲位真係頂你個肺，你都唔使寫到膠到咁樣啊嘛，大佬。但係嗰種就係佢 exactly 知道你班 target audience 係啲乜嘢，所以咧睇到最後你 cut 翻原劇嘅某啲畫面入去，然之後再套用翻而家現拍嘅一啲 footage 落去，你冇得唔收貨走嘅。佢玩你回憶殺，佢玩古天樂同林峰嘅回憶殺，係啊，25年前趙盤同阿項少龍嘅關係。你再諗翻而家，你睇翻25年後佢哋係變成點？跟住就話多謝你哋25年嘅陪伴，搞掂 OK， 收晒貨噶啦 OK， 係啦，你又係揾翻晒嗰紮演員出嚟，動晒喺度俾我睇，佢哋有嘢講，OK 搞掂。推唔推就我自己咁講咯。如果你係有睇 original 嗰套劇嘅話，就睇啦。你冇睇過就唔推薦，唔特別推薦，因為佢分數上咧，假設如果10分滿分咧，有睇過原劇嘅話，我會俾8.5分至9分，9分啦，我就有睇過原劇，我會俾9分，因為佢嘅交流啦，或者係佢嘅劇本嘅廢啦，乜嘢咧，你全部你都唔會理噶啦。如果你有睇過舊劇個版本，你係乜 Q 都唔會理嘅。係啊，你會好盲目地俾9分啦咁樣。但係如果你冇嘅，即係乜都冇睇嘅，你純粹想當佢係一套電影咁去望呢，咁佢係6.5分咯。係啊，啲劇情好冷劇噶，其實講真，即係嗱，譬如好簡單嘅，佢有一啲原劇嘅班底。係啊，原劇嘅班底就係譬如郭羨妮啊、孫軒啊，跟住滕麗明啊、阿二弟啊、陶總管啊、李斯啊，嗰啲角色全部都係舊劇嗰啲班底嚟嘅。係啊，你再去套用翻佢哋舊劇同而家個聯繫，其實係好好睇嘅。係啊，即係嗰種哇，25年後你仲喺度啊嘅嗰種感覺。然之後佢哋做緊啲乜，佢哋仲喺度一齊食飯嗰下，你就已經 warm 噶啦。咁問題就係佢加咗其他新角色，我都頂佢個肺。佢啲新角色係全部出撚晒事，真係出撚晒事，未計佢仲要夾硬合拍片咧，好似加多咗2個大陸嘅演員。嗰個女演員白百何我唔計啦，我覺得佢都算好噶啦。哇，另外嗰個阿叔咧，即係有班奸角喺度，咁啊阿三哥苗僑偉咧就喺現代，咁咧就會攞班僱傭兵過嚟。係啊，咁首先咧嗰班僱傭兵咧就喺度詐型啦，嗰個大陸佬。跟住就我死咗2個兄弟喎，你一個都冇死，我點計先？我心諗你係咁同同事講嘢嘅，同埋我心諗你哋僱傭兵唔係有晒生死 contract 嘅咩？係啊，點解你去到死咗人你可以賴皮嘅咧？係啊，跟住佢嗰啲演技咧係極浮誇嗰啲，嗰啲咧，跟住我哋就殺咗佢哋2個，我哋就掠晒佢哋啲金銀珠寶。我心諗你每句說話都立晒 fact 噶喎，黐線噶喎呢條友。同埋係我見到佢個樣，我已經想中佢啊！即係我係三哥殺捻咗佢啦，頂你個肺！啲新角色全部都係作嘔嘅大佬，唔知做乜鬼。然之後咧，佢搵個鬼佬入嚟，阿 Tim 係啦，阿 Tim 咧佢唔講中文噶啦，啲人咧又同佢講中文喎。係啦，跟住咧佢啲反應咧又好似聽得明嘅，但係佢係一句聲都唔出嘅，即係點啊？呢條友啞噶，定係你喺呢套戲係唔可以有英文對白？咁你就唔好的個鬼佬入嚟啦，的個鬼佬入去秦朝做乜狗？我以為你呢個鬼佬入嚟係有時即係可能見到項少龍嘅時候，項少龍會同佢用英文打爹。有啲笑位我唔知，咁但係你的佢入嚟狼狽為奸，我哋就懟冧佢，你頂你個肺，頂唔順。好，跟住然之後到三哥，哇，三哥做阿 Ken 即係阿荊軻，係啊，因為荊軻要刺秦王啊嘛，係啊，咁啊，佢唯一有心機個位就係呢個位嘅咋，我真係見到三哥就完全唔想睇。即係佢同佢個女嗰條線更加唔想睇，即係嗰啲典型嗰啲，個女喺度，你要個女定要秦王？我要秦王，
個女冇用噶啦，乜料啊？跟住然之後嚟到去見到個女女我掛住你啊！我就嗱，首先你諗下個邏輯咯，佢話個時光機係我發明嘅，係啊，咁咧就我因為項少龍唔見咗，所以坐咗廿年監。吓？咁我唔明啦，項少龍嗰陣時佢時光穿越嘅時候，佢唔係有簽嗰啲咩生死狀啊、免責聲明啊、免責協議啊嗰啲嘅咩？係啊，好，咁然之後咧，佢話好啦，咁假設我坐完監出嚟啦，係啊，跟住咁好啊，咁你想做咩？我想懟冧秦始皇，然後我做秦始皇。吓吓吓，係啊，即係你話我唔係啊，你話去清朝啊，去唐朝啊嗰啲我都算啦，即係可能佢有皇宮啊、榮華富貴，或者秦朝打緊仗嘅，七國咁亂喎。你有呢個本事同能力可以發明到時光機，咁你坐完監出嚟，你喺香港係咪都應該都仲有能力可以繼續去揾錢呢？點解你會覺得反而翻咗去秦朝，我做秦始皇會反而享受到更加多嘅榮華富貴，定唔知俾到更加好嘅生活個女呢？你自己都知道，秦王都係得翻10年命嘅啫，留喺香港，我諗點都多過10年命啩，同埋唔使日日批奏摺，都唔使日日勞心勞肺啦，係咪先？係啊，咁然之後就例牌就係宣宣有做人質啦。係啦，咁呢啲會 O K 嘅，係啊，即係我哋會覺得係一啲香港人嘅固有嘅一啲 memes，然之後去攞翻嚟出嚟就係，你明咯，你明就明啦咁樣。我有個位又唔明嘅，係啊，即係阿 Ken 個女俾人綁架咗過去啦，係啊，咁然之後有啲乜嘢就叫個女幫手啦，即係好似叫做轉立場啊。20年如果你冇見過嗰個老豆，或者個老豆已經係坐緊監嘅話咧，當佢叫我話，不如我帶你翻秦朝嘅時候。我真係理你都傻嘅。有嗰啲唔知咩掃描槍咧，可以咧幫佢哋，如果中子彈啊嗰啲咧，係可以治療療傷嘅。我以為有呢個科技屈機啦，你後面好多角色都可以救得翻啦，唔係噶，嗰啲角色係要死就係要死噶啦。咁啱係第一個中箭嘅，就有呢個儀器可以救到佢，係咩快速愈合啊嘛，好犀利噶嘛。我哋小心劇透啦，陶總管。哎呀，陶總管我真係超可惜，真係超唔想去死，但係唔得，故事要求要去死，係啦，見到秦始皇有啲即係好似有啲劇愧疚啦，望住哎呀，原來有人因為我而死啦。臨斷氣前咧講咗勁長嘅嘢，我心諗你唔攞嗰支槍去肥肥佢喺度 O 撚晒嘴，跟住你知唔知有一個位我直頭係我真係冇眼睇，係啊，跟住全部新嘅角色都係無聊。尋秦記係咪好多槍戰？係好多，你唔講以為睇緊飛虎，又未全班人都好似飛虎特工咁樣攞支槍喺個啡，揸住架電單車喺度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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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即係用智用謀咧，其實係冇嘅。係啊，如果你話睇原本嗰套劇咧，都係真係要自取某一啲嘢嘅，即係可能講下項少龍用翻一啲現代有嘅知識去自取，係啦。咁今次呢套嘢咧，其實純粹係一套警匪片嚟嘅啫，即係人哋就攞槍，你就攞箭咁樣咯。係啊，跟住然之後就林峰就好鬼忙咯，係啊，又要做呢個角色，又要做嗰個角色，又要做嗰 N 咁多個角色咯，咁樣。其實三哥即死全劇透死全家之後咧，後尾嗰部分就係值票價嗰部分咯。後尾就係佢就係同你講，其實我只係想睇乜嘅，前面嗰啲純粹攝下時間啫。係啊，咁後尾就話得啦，知你想睇乜噶啦。就係睇古天樂同林峰咯。即係要睇翻佢哋25年前即係嗰個角色啊。係啦，咁點樣係相識啊？然之後佢哋中間經歷咗啲乜嘢啊？其實係嗰啲愛恨情仇嚟嘅。呢個角色如果本身係原套劇嗰個劇版咧，其實寫佢啲愛恨情仇係寫得好好嘅。即係佢講緊原本身即係阿林峰係一啲二世祖啊，哈哈霸霸，然之後就俾古天樂收服咗，係啊，就做咗佢師傅，係啊，咁就教佢武功啦，同埋教佢一啲做人嘅道理咁樣嘅。咁同時間就係阿林峰飾演嗰個趙盤咧，即係盤兒咧，都係幾身世幾慘嘅一個人嚟嘅，係同埋佢係好渴望有父愛啦，你可以咁樣諗。
一嚟佢冇爸爸啦，二嚟佢媽媽又因為一啲劇情而死咗啦，咁佢又要報仇咁樣嘅。所以好依賴阿項少龍嘅，中間就係阿項少龍就要去假扮嬴政成為呢個秦王，咁佢又好聽話去做喎，係啊，因為我想報仇啊嘛，去到後尾亦都係迫於無奈啦，咁佢慢慢就係我都承認咗我係呢個秦始皇嘅身份啦，因為我覺得有權力，我係可以做一啲改變嘅。兩個極端咯，就係秦始皇就係嗰種我逆天而行，我要自己改變我嘅命運咯。係啦，咁項少龍就係嗰種我要順天而行咯，因為所有嘢都係已經天命最高，已經講定晒噶啦嘛，個歷史係啦。咁兩個人嘅兩個唔同嘅價值觀咁樣嘅衝撞，但係兩個又有啲師徒之情。係啦，咁佢就講緊最後，其實大家就開始都會驚啦，因為真係喂，我知道你真實身份，你唔係真正嘅秦始皇喎。咁所以咧就係我都會驚一刻，因為秦始皇係嗜殺無道噶嘛，係咪焚書坑儒噶嘛？跟住我都驚喎，咁我咪逃命咯，係啊，咁然之後佢就斷斷續續咁樣講緊你25年之後，呢兩個人都依然仲係即係維持住嗰段關係，就係其實我暗地裏都仲當你係我師父，係啊，但係同時間我亦都係可以因為我而家嘅一啲大業，我係隨時我係想殺你嘅，係啊，咁同時間你都係啦，咁項少龍都講噶啦，就係。我都當我係我嘅徒兒，但係同時間你而家嗰種嘅廝殺，我會覺得係好似每條人命都計落我度，係即係我又愛你得嚟，但係你做嘅嘢又令我愛唔落我，亦都令我好愧疚，我覺得好對你唔住，因為係我累到你咁樣，係啦，其實係一段好複雜嘅關係嚟嘅呢兩個人。咁咧喺呢套戲咧。就係阿三哥死咗之後咧，咁佢開始就講呢一啲啦，係啦，咁其實好簡單嘅，真係唔需要刻意去講嘅，佢就真係好簡單，用 montage 咯，montage 真係好東西，解決晒所有嘢，因為所有嘢靠我哋全部自己睇過劇版嘅人腦補晒，係啦，去剪翻啲舊劇嘅片段，再接翻啲即係佢新拍嘅片段，搞掂 OK。係啦，咁我哋你要感動就感動，眼淚就自己流，搞掂晒。係啦，唯一我覺得出戲嗰個位咧係咩咧？就係去影翻25年前嘅片段。林峰25年後都 OK 啊，正正常常啊，係咪？係啊，咁25年前嘅古天樂係簡直係輝煌嘅時期啦，係咪？跟住睇翻25年後嘅古天樂，佢仲要影住佢，即係佢仲要影住佢咧，係嗰下咧喊喊地咧，好肉緊個樣咧，哇！嗰個樣巢到，跟住我諗唔好咁大對比好唔好啊？即刻出晒氣，係啊！即刻出晒氣，係啦。咁跟住去到後段就佢，我覺得。收得幾靚嘅，即係送佢上船嗰一幕，然後就將佢掄咗落去嗰個出去尋，即係秦始皇尋長生不老藥嗰段歷史。其實嗰個位係 OK 嘅，係啦。咁呢個係第一個 ending 啊，係啊。咁冇錯，呢套劇係有，唔係呢套劇係呢套戲，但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套劇嚟嘅啫。佢係一套佢係一套電視劇嘅電視電影，係啊，佢係一套電視電影嚟嘅啫。係咁呢個電視電影咧，佢係有2個結局嘅咁多位，係啊，咁佢直接就係話，要俾大家睇下有第2個嘅結局，係啊，跟住勁好笑啊！每個選擇都會衍生咗唔同嘅可能性，跟住我個腦突然間咧，登起嗰啲 Marvel 嗰啲音樂，係啊，佢唔通講緊線性宇宙，笑撚咗，嗰下真係笑撚咗。總之你知古天樂係好 buy 嗰啲噶啦，即係平行宇宙啊、線性宇宙啊，跟住你再諗翻起明日之後啊、九龍城寨啊，跟住佢有好多唔同嘅角色，跟住你突然間個腦喺度咁樣諗一扎，係啦，佢就講翻第二個結局就係如果係啦，即係去充電啊嘛，佢好笑喎，嗰個接收器充電啊嘛。跟住咧就係充電嘅時候咧，第一個結局就係嗰個充電器佢爛咗，咁就所有人就留咗喺古代先至會有第一個結局。
係啊，咁第二個結局咧就係個充電器咧就出咗啲事故，明明嗰個接收器咧就係話車到2個人嘅啫，突然間超載就可以車咗10幾個人翻去噶啦，都話係一套電視電影版嘅劇集版嘅尋秦記，佢係可以 manage 到係 adopt 咗 TVB 式嘅BBQ 結局，係啦，第二個版本就係 BBQ 結局版。係啦，有睇過嘅朋友中意邊個結局多啲咧？卡豪話原來京柯英文名叫做阿 Ken， 咁佢係咪用手動步槍去刺秦王？佢係用手槍啊，bang bang bang咁樣就懟冧咗秦王。佢出過就係聽咗三哥嗰啲劇情，真心好倒米，成套嘢三哥段戲你自己自動喺你腦海度消滅咗佢。三哥代表住就係現時好多電影合拍片，佢總係會寫一啲係完全唔合理、唔 make sense 同埋唔知為乜加落去嘅劇情，然之後為一套電影增加無限嘅不是。佢條友冇動機嘅，戇鳩嘅呢個角色，然之後佢請嗰班人都冇動機嘅，我要攞錢，係啊，我要攞金銀珠寶，跟住勁好笑喎，入到去個宮殿嗰度，佢哋喺度搶嗰啲銀器啊，定唔知咩搶嗰啲古董嘅時候，另外一個喺度搶咩？搶嗰啲書。人哋攞金銀珠寶，你攞竹簡翻去。Oh my god！ 人哋焚書坑儒已經焚完啦。你呢堆竹簡攞嚟做乜鳩啊，大佬？成班都棘噶喎，跟住佢仲有個天明係純粹攞嚟打交嘅啫，洪天明。係啊，跟住個女就係攞嚟做人質，俾人挾持嘅啫喎。係啊，跟住阿 Ken 就係喺嗰度要懟冧秦王，然後自己做秦王。佢好似係嚟訓練演技嘅喎。係啊，即係我換咗秦王個樣，然之後等我練下啲戲先。嗰人點咁樣，個劇本係會撕爛佢嘅。但係我同你講情懷係有嘅，係啊，就是看情懷。即係譬如你睇完劇版，你總會覺得佢哋呢段關係佢係純粹收得好黯然嘅，就係反咗面咯。然後就項少龍就隱居，係啦，就同2個老婆一齊生活咯，咁樣係啦。咁但係而家你出咗個電影版，咁起碼其實係再多啲 texture，就係我哋2個關係原來過咗20幾年後係咁樣發展嘅咁樣咯。其實唔係好明阿 Ken。大家好似好熟項少龍喺秦朝嘅嘢，同埋佢又知道項少龍一定會救老婆，應該大家都唔識係啦 ，exactly。同埋佢係冇一本史記係記錄咗項少龍喺秦朝其實做過啲乜噶嘛？係咪先？唔通阿 Ken 嗰班人喺坐緊監嘅時候，其實就喺個監獄嗰度就睇緊呢個電視劇版嘅《尋秦記》，所以佢就咁熟項少龍同佢老婆嘅嘢。阿聰話其實係咪擺賀歲會好啲？我覺得非也，賀歲太多競爭，反而咁樣唔擺仲好。佢個票房其實係包底嘅呢套電影，即係我唔係講緊係哪吒嘅嗰種包底啊，佢係另外一種就係我本身有套劇噶嘛，呢套嘢其實係第2集嚟噶嘛，仲要係我過咗25年後嘅第2集啊嘛。仲要講緊佢呢套嘢25年前嗰班人仲在生噶嘛，仲要講緊25年前嘅古天樂同林峰，而家變成一個點樣嘅古天樂同林峰啊？係啊，咁然之後再加埋啲效應啦、marketing 啦，係啊，嗰啲金大支啦，勁多角色卡啦，咁樣落去，其實套嘢唔會唔收得噶。係啊，咁啊，邊個 keep 得最好啊？嘉豪文。個人意見，我覺得男性角色嚟講呢，即係主角群就林峰 keep 得最好，係啊，即係如果嗰啲配角群李斯啊、黃文彪二弟啊，跟住陶總管啊嗰啲都 keep 得好好，個樣冇變過，係啊。好，咁女主角呢，我就覺得係滕麗明，係啊，滕麗明係 keep 得超，好似冇變過，佢仲要近鏡影住佢啲皮膚 ，Oh my god，係啊。Evil Cat 話第2個結局係咪 BBQ 好難講？係噶啦，計噶啦，係啊，因為你話咩話食完飯翻去秦國，嬴政可以殺晒啲人，同埋嬴政嚟現代應該都會想留多幾日睇下秦國之後啲歷史先走。
但我覺得其實係你第二個結局完咗，你再接翻落第一個結局個位都得㗎。即係佢中啲，即係又係同佢好感性咁道別啊，跟住然之後佢意識到其實係天命冇得改變，佢都係得翻10年時間。係啊，咁然之後佢反而係用翻嗰10年時間去諗點樣去成就霸業就算啦，咁樣即係嗰啲咁樣咯，你都可以嘅，你自己腦補啫咁樣。係啦，好啊，尋秦記總管完全冇變冇錯，認同啊，陶總管係一模一樣嘅，仲要係陶總管其實係特登喺套劇度化老咗個妝。你知唔知成套嘢最可惜就係小心劇透就係電影版陶總管死咗。係呢個係我最唔鋸嘅地方，因為我有睇劇版陶總管真係好 cute， 好 cute， 超 cute。跟住然之後我而家睇翻電影版啊，佢又出翻嚟，哇好開心咁樣。跟住去到中間，佢嗰段真係純粹為咗推進劇情而做一個炮灰咧，我係勁嬲嘅。係啦，就是這樣。尋秦記呢個電影版坦白講變咗質嘅。反而我覺得你知唔知我覺得最好睇係咩？就係後段你剪舊嘅 footage 咯，即係好似好可笑咁樣，但係其實覺得好似最好睇係你後面你剪咗啲舊劇嘅 footage，然之後再換一啲25年後嘅新嘅 footage，然之後兩個人求其喺度講下啲嘢，論下歲月，已經 OK 噶啦。阿 Kelvin 問 Lunch 姐會點改尋秦記 ？It's hard to not have plot holes when it's time travel movies。係，因為 time travel 呢樣嘢，你冇得同佢拗嘅，因為始終都係啲 sci-fi 嘢嚟噶嘛，sci-fi 元素嚟噶嘛，所以我都唔會同佢拗。點會2025年佢就會設計到個科技係有一部中國製造嘅手機係點抌極都抌唔爛啊，或者係一個波可以變成一架電單車啊，同埋滑板車啊，即係我唔會 argue 呢樣嘢嘅，因為你個劇本係咁寫啊嘛。咁但係問題我會 argue 就係咁點解會有一個人？我只能講佢係應該係黐線嘅。點解有一個人係會上翻秦朝嗰度做秦始皇呢？係啦，咁如果你講話我唔係嘅，其實我係想證明歷史可以改變。咁你做咗秦始皇，咁你改變咗個歷史嘅話，係咪即係 indicate 咗你可以翻去可能早20年嘅時候，你停止時光機開發，咁你咪唔使坐監咯？又或者係？總之做一啲嘢係令到你可以同個女過翻嗰20年，而唔係你而家諗住點樣打後做完秦始皇之後就令到同個女可以俾啲好嘅嘢去啦，俾啲好嘅生活去啦。呢樣嘢我唔 get 咯。我純粹係痛恨項少龍嘅，痛恨項少龍嘅。其實我純粹係想懟冧項少龍嘅啫，係啊，但係可能喺過程中唔小心。但係嗰條 team 係啊，有起疑心，係啊，就係想試下如果我懟冧咗秦始皇會點呢？咁樣，跟住就懟冧咗佢嘅時候就發現原來其實係天命係難改嘅，就係如果你殺咗一個秦始皇就會有第二個秦始皇出嚟要頂替翻噶啦，係啦咁樣咯。然之後你咪可以玩翻你劇集版最尾嗰個劇集版就係又係講有2個秦始皇噶嘛。係啊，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啊嘛。係啊，咁你可以講話原來臨尾佢哋殺嗰個其實係一個替身版嚟嘅。係啦，跟住然之後咁其實原來最後都其實係要林峰做翻個秦始皇嘅咁樣咯。即係你摁寫你都係會覺得棘，但係起碼冇而家嗰個咁棘先咯。係啦，我要證明歷史係可以改變嘅。你如果唔信，我就而家懟冧秦始皇，我睇下可唔可以改變到個歷史，改變到個歷史就證明我可以改變到我要坐監呢個事實，我就可以同我個女喺埋一齊啦咁樣。你當佢已經失去咗理智啦咁樣，係啦，咁然之後佢就真係咁樣去懟冧咗秦王，係啦，咁又會唔會合理啲啊？洪天明最高冇錯，的而且確洪天明係喺身高入面係最高嘅。佢好似去到1.9米嘅，佢嘅官方身高。係啦，就是這樣，就是這樣，就是這樣。係啊，唱首天命最高，肯定唔中版權。上次唱咗真係冇中版權喎，唔係講笑喎。係啊，試下先。係啊，好你啦。對，哇，好大聲！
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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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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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誰求誰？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天命誰能扭轉運程？誰無誰？亂局亦一樣人定。誰在篡改劇情？別高興，別以為叫始祖，萬歲千歲都會以你意願來營造。下一世別理誰叫高走，別要到咁多位記住啊，係天命最高。哇！以前嗰啲 CG 佢都用翻，電影版用翻，真係用翻，係啊。然之後嗰啲千兵萬馬嗰啲，原本套劇做得好啲。誰認誰？不需一兵半卒便命定。他年輪迴今世劇情，誰望誰？歷在歷史下後名，殘酷過一夜情。呢段其實係講話好似小說版呢，項少龍其實係超級花心嘅，佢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領受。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哎死火！睇完真係覺得套劇好睇啲。記住啊，咁多位記住啊，天命最高。哎呀，就是這樣啊，咁多位。